係 revision 啦嚇，咁梗係有啲考試嘅要講啦，係咪？咁你填埋份問卷先啦，差唔多。有冇人仲未交呢個問卷㗎？有冇啊？後邊嗰度。靠你啦，Ben 哥。你錄嘢得咯。開個新 YouTube account。琴日頭先嗰度有問我攞 email， 跟住叫我 send 你片嘅。邊個 email？後面即係我坐後面嗰個咧，頭先係 Service 平台。好啦，經過咗13個禮拜啦嚇。佢嗰個唔係。請問一科係咪好難啊？真係淨係可以 send email 嘅啫。係啊。以身相許喎。幾多 tips 都唔好啦。我一定。冇啦。算啦。我都唔想你，我到下年我都唔想見到你哋㗎嘛，係咪？係啊。下個成去做咩啊？ Consumer behaviour 即係你都唔知做咩嚟話，我成日見到我都成。你考成做咩啊？唔知啊？嗱 ，marketing 原本咧下個 term 咧喺往年咧，即係舊年咧，我就有兩科要教嘅，一科係 marketing research 嘅，另外一科咧就係 consumer behaviour 嘅。咁啊，如果你揀 marketing research 咧，喺今年嚟出年咧就唔會係我教嘅，係另外一啲同事教嘅。咁啊 consumer behaviour 都係我教，真係唔好彩啦！你哋又要犧牲啦，啊，差唔多係咪啊？仲有冇人未交問卷啊？仲有冇啊？老豆唔知乜樣，上堂啊，好似幾認真。喂，電力不足嘅點解會？俾人吸晒啊嘛！啊，唔係我未撳掣。咁咧上一次啱啱上個星期五咧，我係graduation 咧讀名啦嚇，唉真係好死河蟹。咁咧就有個字咧，之前咧有個字咧，我係問咗學生啊，請問呢個字係咪咁讀㗎？我係記得㗎，但係去到當日咧，有邊讀邊個，竟然就係我嗰個字咧就係咁寫嘅，一個黃字一個玉字，一個黃字一個玉字。玉就係個國字咯，我話即係一定係讀咗黃文咩玉？唉，真係呢個都未算衰啊！兩個學生咧，我讀即係基本就係咁樣嘅，攞住咧，佢俾張紙我咧，跟住我要望一望嗰個人咧走咗未 ？OK， 跟住再回眸翻咧，再讀翻個名咧，等佢行過去。咁啊，但係咧好衰唔衰啊嘛？我讀咗佢個名咧，佢又咁樣望。咁跟住我隔離嗰個拍檔，喂，你好似讀錯咗喎。跟住我咪話，唔好意思，我再讀翻，即係讀翻正個名。咁所以當日咧就拗咗有成3次咁多，所以出年都唔好揾我。出年你哋畢業咧，我就唔再讀啦。OK， 咁啊，即係廢話講完啦嚇。嗱，先講一次考試嘅即係模擬試卷先啦嚇，我再有啲考試嘅嘢係需要即係有啲簡單嘅資訊需要講翻。OK， 你上去個網頁度 download 翻呢個模擬考試卷啦 ，OK？ 咁所有嘅嘢咧同考試卷係完全一樣㗎，除咗入邊啲 questions 唔同之外 ，OK？ 千祈唔好以為一張試卷就係考試嘅試卷嚟喎，12月22號晏晝嘅2點半至到幾點鐘嗱，千祈唔好以為呢個係真係考試嘅試卷嚟㗎，時間啊、日期啊，唔係真㗎 ，OK？ 咁咧就你係可以帶計數機㗎，不過咧就唔準帶字典嘅。我係所有科，我自己所有嘅科目咧都係唔容許你帶字典嘅。點解？有一次有一科咧係準帶字典嘅。咁嗰個字典咧有個學生係出貓，入邊咧
嗰啲 notes 啊，整到啲字典嘅字完全一樣㗎，哇！成本啊！你原諒佢啦咁樣。嗰本字典其實就係 notes 嚟㗎，整到啲字完全一樣㗎，唉、真係勁到啊！真係我真係口服心服啊！咁啊，所以咧，都係溫書喎。我有科目咧係唔可以帶字典㗎，計數機。嗱，呢樣嘢咧，即係過往咧好幾次都係經常會發，無論我講幾多次都會發生嘅就係、學生係帶咗我哋唔準許嘅計數機去考試，快 Q 係當你出貓㗎。OK， 咁所以 make sure 你係如果你係帶計數機嘅時候咧，就帶翻我哋指定嘅計數機啊。OK， 我哋有個 approved list of 即係calculators。OK。有一樣嘢咧，又係啊，真係我唔係話氹氣去講嘅嘢，真係次咧有啲學生出貓，就因為啲咁嘅原因嘅，會上嚟我度㗎 ，OK， 就係話嗰本 answer book 係唔可以搣任何嘅紙出嚟㗎。如果你係要做 rough work， 你做完之後擦咗佢就算啦，你唔好搣咗落嚟啊！一搣咗落嚟咧，就會當你出貓，就會 disqualify 你出年我再見你多次㗎啦。係咪先？咁你話有微粒嗰啲，搣落嚟有乜關係啊？舉手問佢攞紙唔得㗎咩？紙俾第二個去抄。少少少微粒。OK， 有一次就係咁啦，個凳底嗰度有張紙啊，就當佢出貓，又可以搣咗落嚟啊，即係以為係乜嘢，咁你就擺喺個凳底度，咁就當佢出貓就 disqualify 佢啦。OK， 記住呢啲咁嘅細節嘅嘢咧，即係有時我都有時我覺得自己都好沉氣嘅。OK。總共咧整個嘅考試卷入邊咧有兩個 section 嘅 ，section one 咧就係一條題目嘅啫，40分。嗱，你預期咧嗰條 question one 咧會有幾個 parts 嘅，2個 part 或者3個 parts 嘅 ，OK， 10分、20分、10分、10分、20分，或者係20，OK。所以咧有兩個 part 嘅，係關乎於一個 case study 嘅。咁嗰個 case study 有幾長啊？通常都唔會超過2版嘅。會1版至版半度咧，係你去容易啲，即係去理解嘅。OK， 所以有幾個 part 嘅 questions 就係 section one 嘅，係完全係一 compulsory， 係被逼要作答嘅。section B 咧就係有3條你揀，唔係 sorry， 有4條你揀3條嘅，每一條咧就係20分。咁亦都係要期望咧一條入邊咧可能有2個 part 嘅。OK。咁上一次有個學生問我第4條，請問呢2個人係邊個嚟㗎？哇！我睇完我先知佢問乜喎，睇完佢答我。其實就係我哋用緊嗰本 textbook 嘅作者嚟。我真係睇完我先知佢問乜嘅。咁即係證明佢冇買書，亦都冇睇書，亦都唔知我本 textbook 係咩嚟。我真係咁咪要注意下啦。OK。嗱，你嘗試睇下呢個入面個模擬考試卷嘅試題啦，你識唔識 ？OK， 如果你唔識嘅時候，再睇翻嗰啲所謂叫做 suggested marking guide 啊，我寫出嚟嘅，梗係寫得越多梗係越好啦，係咪？咁但係你考試嘅情況咧，我係絕對容許咧喺3個鐘。又要嘥1個鐘頭嘅時間或者9個字嘅時間睇個 case study， 根本你係冇咁多時間咧，走去寫到啲咁嘅答案嘅，我都做唔到啦，係咪？但係我要俾你睇嘅時候咧，我當然係要做到啦，冠冕堂皇啦，係咪？寫得靚啲啊，做得好啲啦 ，OK？ 咁所以咧，千祈唔好以為話考試呢個就係標準啊，呢個唔係嘅標準嚟㗎 ，OK？ 不過就係你要知嘅嘢咧，就喺晒入邊。你話邊度3個鐘邊度寫到咁多？我3日都寫唔到咁多啦，係咪？3日點會寫唔到？咁啊，所以你睇明唔明先？個 specimen exam paper 個 questions 同埋 answer， 你明唔明我講緊啲乜先？嗱，如果你唔明嘅時候咧，你 send email 俾我或者打電話俾我，即係問我點樣解，但係我就唔會喺而家咧係逐條講俾你聽，我覺得係嘥時間啦，好唔好？